你知唔知 Heidi 嗰個故仔㗎，蔡生？細路哥都聽過啦，一個童話。咁呢個係有咁真係咁山明水秀嘅地方，至諗得到咁靚嘅、咁天真嘅古仔咯。啊，一啲都唔受污染㗎，好似呢度嘅河水、湖水咁樣。可以飲得㗎喎。係啊，呢度就係礦泉水嚟㗎啦。你即管直情喺山流述落嚟㗎。係咯，天后嗰個山，呢個山啊。大瀑布。你一仲俾佢吹到嗰成個瀑布都向住我哋吹㗎，風大嘅時候。都唔知係雲咁樣唔止係呢個一個啦，好多㗎啦，周圍嘅山冚唪唥流落嚟㗎，就成呢個湖。我好肚餓啊！我都係啊。我最掛住食嘢。呢啲咧係佢哋嘅煙肉嚟嘅，普通咧去煎一煎啊咩？但係呢嚿啦咁肥啊，係好食㗎。喺呢度至有㗎，好食到不得了，好似嗰啲啤緊啦，但係生食嘅啤緊嚟。我以為臘肉嚟添啊。燒緊咩啊？燒緊咧就係呢個咧就係鹿肉。鹿，佢哋係打翻嚟㗎，咁樣用呢啲最靚嘅嗰啲好似啤緊咁樣嘅嘢包起嚟。真係好識享受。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切起嚟就係呢啲㗎，香腸嚟㗎。呢個係瑞士沙拉麵嚟㗎。但係咧，我介紹你啲瑞士芝士好食，用啤酒去做㗎。咁樣啦，一個窿啦，由老鼠會捐嚟捐去嗰啲咧，真係好食啊！做咗一年先做得出呢嚿嘢㗎。佢做1年以後至好食㗎。好受。食蔡生先。好嘅，OK，thank you。哎呀，有芥辣醬喎。淋到入口就化。呢皮嚟嘅。哇，好腍啊！好腍喺度。好味啊！對咩如個面？好味啊！呢啲咩嚟嘅？蘋果。呢個菜。哇，酸啊！發達。人哋話鹿肉唔知道點食，咁樣食法啦係好食㗎。佢啲大隻呢啲鹿嚟。咁樣細鹿㗎，好細個。我攞背脊嗰條啫嘛。嗰個人話嚟到瑞士覺得悶啊咩？我哋幾好啦，嗬！我哋點可以悶啊？點會悶咧？同埋朋友一齊咧，會同埋呢啲嘢冚唪唥係人生第一次經驗嚟嘅，唔會悶㗎。咁仲有，你如果話去到一個地方，每一個地方都俾你呢度走嗰度走嘅話，你就唔會停落嚟嘅。呢度嘅人係星期六啊、星期日閂門，咁你一定停落嚟㗎嘛。冇辦法，咁但係停落嚟呢啲享受係好難得㗎。我細個會成日夢想我係一個小公主，不過好似唔見咗個小公主，咁咩唔見咗？好似唔喺唔係啊迷咗路咯。咁樣我會住喺一個呢啲聾人嘅屋咁樣，好似呢啲咁樣嘅地方咧，好靚咧。咁有一日咧，會有一個白馬王子經過咧，咁聽到我喺度榨牛奶唱歌咧，會見到我，咁會覺得哇！呢個女仔實在太美麗啦，我一定要帶佢翻屋企除咗。呢條村都冇乜人㗎喎，如果咁講。你冇呢啲夢想㗎咩？你唔係發，你唔係夢想呢啲嘢。如果我因為你夢想，你揾到一個香港歌星後生靚仔嘅你啊！呢啲係咪你嘅夢想？我唔知啊，如果因為我本身唔係呢度嘅人咯，我就冇佢哋咁，我會感覺係因為香港太快啦，冇咁投入。嚇！呢度啲人係真係好享受。我覺得喺度咧，其實可以同好多小動物一齊，譬如小松鼠啊，即係同佢哋傾偈啊！咁我覺得唔怪得你入呢行啦。咁你會覺得係好似佢哋係你一個朋友咁樣樣，可以同佢傾到偈嘅。但係嗰個白馬王子係咩嘢啦？冚唪唥假㗎。但係對於細路女啦嚟講啦係好事。對於一個大人啦，而家都諗緊白馬王子啦，係非常之有啲傷心咯。聽起嚟，因為我哋嚟到呢度啦，我哋去接受嘅事實啦，咁靚嘅地方，我哋睇到一隻牛啦，咁多隻牛，佢哋去擠牛奶喎，一定好咁啊，最乾淨嘅嘢嚟噶嘛，咁樣最新鮮嘅嘢。但係
去到牛身邊咧，就發覺牛都有啲煩惱事嚟㗎。佢有啲烏蠅。我哋嘅人生咧，就係話我哋唔睇到烏蠅最好啦。但係我哋如果唔睇到烏蠅，我哋都會生活喺童話故事裏邊，就應該出出入入啦。我覺得。咁樣㗎，你哋冇啤酒飲就俾你飲牛奶啦。呢個最新鮮㗎啦。哇！有手勢㗎。呢個人係揸牛奶嘅名人啊！你去揸啦，佢揸得好好㗎，咁樣揸住，唔使驚啦，驚乜嘢？哎呀，你要佢係咁錫我啲牛啊！佢有好多牛鼻涕喺佢背脊㗎。你話唔使驚？你睇牛鼻涕啊！哇，其實都唔容易㗎，擠到半日，好耐啊！擠些少啫。飲過咁新鮮嘅牛奶未啊？全脂奶啊！全脂奶。我諗哇，好傑啊！暖添啊，暖奶啊！係喎，暖好甜啊！好甜咩？係啊！唔錯唔錯。How long you live here? How long? How long in that place? Yes. Oh, 30 years. 30年啦，去住咗。哦。30年。 You are 30 years old. What? You are 30 years old. How many years? Yeah. 32 years. 32. 2歲已經喺度住喎，住咗30年。You like here? Yes. Now in Amden, about the mountains. Yeah. Because I just work here in that place. You don't go out to Zurich. Yes. You go. With the train or with car. 佢有時做住得門都去城市嘅。哦，不過呢度實在太靚啦。Beautiful. Yes. 佢有冇少少似 Heidi？Did you used to have braids？ Heidi, when you were children? Yes, I was little. I was little. Then I 細個嗰陣時都有打嗰啲片子，好似 Heidi 咁樣。呢度咧就係因為呢度咧就係好暖啊，暖啲，因為有呢嚿石啦，好似擋住風啊，好似一嚿屏風咁樣擋住太陽啦，暖啲㗎。呢度嘅花啊咩就靚啲。啲太陽射落嚟，又喺嗰啲雪嗰度翻射落嚟咧，咁樣。呢個淡水湖嚟㗎，呢個湖淡水湖嚟嘅。喺新界呢啲地方住嘅瑞士女人係靚啲嘅，喺市區嗰啲冇咁靚嘅。係咩？係啊，佢幾標準啦嚇。Beautiful skin you have. Now. Very nice. Yes, because I am a teacher for skiing in the winter. 啊，我話冬天去教人哋點護膚嘅喎，怪唔得啦，怪唔得，普通30歲已經唔殘晒㗎啦，呢個好啲。嚟到瑞士咧，就一定係睇鐘錶博物館㗎啦。呢度嘅嘢冚唪唥係都有歷史價值啦，同埋好貴上買。呢個係第一個發明嘅鐘樓嘅鐘，記得點樣寫？鐘樓啊！鐘樓。呢用最原始嘅，嗱一咁樣佢就跌咗咁樣一格。咁呢邊咧就係會拉上嚟咧就會打鐘㗎啦，拉到時間夠嘅話，當。一個鐘頭一個鐘頭打一次。呢個係全世界最準嘅鐘，準到不得了，就去精密到好犀利㗎。呢個係皇帝用㗎。咁樣皇帝用咧，就係佢會呢個大個咧係準到好犀利嘅，1分1秒都準嘅。咁樣咧就點解人高有一個陀錶咧？因為陀錶係陀喺身上啦，就機器冇咁大啊，所以有時有偏差啲嘅。咁嗰個皇帝咧，晚黑瞓覺之前咧，就將佢呢個陀鐘咧就放喺呢個鐘上高。如果你喺後邊睇咧，就係點解放喺上高咧？就係如果佢係唔準到1秒唔準嘅話，後邊咧有一支嘢上去咧，同佢校一校嘅。而家咧差唔多呢個，如果係一個冇咁靚嘅嗰個咧，都會拍賣嘅時候，都會差唔多3000萬港紙。如果但係講到最古老就錶啦
呢個呢個係最少路啦，真係研究人嘅對時間嘅計算係好犀利啦！我哋點會諗咗一個嘢嚟量時間咧？係嘛？呢啲都係人嘅努力。Bad boy 嚟嘅。你好，我。開間飛髮鋪裏邊有酒吧，有古董鋪，有 disco 咩嘢都有。哦，this 哦，明嘅。有好多嘢，好得意。好得意咩？係啊，咩都有。OK。做仔。呢個咧就係瑞士人咧最中意飲嘅一種由啫喱子做嘅提煉出嚟嘅烈酒嚟嘅，呢啲好烈嘅烈酒。咁樣咧，佢哋有時同啤酒一齊會嗰啲啦，咁樣飲㗎。咁呢個烈酒今年咧係呢個櫻桃出得最多嘅一年，所以最靚㗎。有酒有油有橄欖油。真係香啦！呢個真係香啦。I like to buy some. And I'll buy this too. Also. This too. 兩個整一次咪飲我知道你諗住係請女朋友同你兩個好甜蜜咁樣飲呢個杯嘅。係啊，呢個如果你呢個杯啦，用呢個杯啦同女朋友話飲下呢啲烈酒係烈酒，但係呢啲杯好靚，咁樣佢哋睇到都飲啦，係嘛？係，其實一個女人揸住呢個已經好靚啦。係咯，咁呢啲。但係如果用飲酒嚟呃女人，已經好低招㗎。全部手工整㗎，係呢個 designer，佢好 creative 啊！你諗下，佢每一個都唔同啊，成日都擺呢個好特別。咪即係賣完一個就冇㗎。係啊！你中意邊個啊？我中意，其實我中意。想試啊！我中意呢個。呢個啊？你咧？你中意邊隻？我就好簡單啦，過嚟結婚過嘅。我就諗住咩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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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開失敗啦！男朋友唔見我係咪啊？真係啊 ！Congratulations！你仲請我飲我？唔想去加拿大㗎，我唔好放。我哋爬咁耐山就嚟呢間屋仔啊！呢個係你幾個打獵嘅朋友。打獵嘅朋友啊？靚唔靚仔嘅先？Who's good？ Hello. Hi. Oh, yeah. Good. Oh, this you hunt together? You? 3? Yeah. Good friend. 佢個煙批係咩嚟嘅？財 This is a typical Swedish. Swiss？ Yeah, the Swiss. 哇，幾得意喎！香唔香啊？幾香啊！我唔使。佢哋成日都禮拜尾都嚟呢度㗎啦，禮拜尾係喺呢度住㗎啦，喺呢度住，喺呢度打獵咁樣。Do you eat all the meat that you shoot? Do you eat all of it? Oh, that's good. 咁都冇嘥啊，好似佢哋打獵，佢哋都會食晒。唔係，我就係咁樣嘅，我係你如果為咗生存咧打獵啦，我就贊成。但係你為咗你可以賣麵包啊，你唔一定係打獵你至可以食飽㗎。咁雖然係呢啲野味咩，我都唔贊成。你都唔贊成？不過我覺得佢哋幾個啦，歡樂啦 OK 啦。細佬朋友。OK，同啲老朋友飲杯。Cheers！ Cheers! Cheers! Prost！
我嚟到呢度好頸渴啦，好想飲杯嘢先啊！咁啱咩？嚟到咁男性嘅地方，梗係飲啤酒啦。好啊，好啊，幾多杯啊？你要一杯就夠啦，一杯夠啦。一杯。哦，一杯足夠啊！我哋點飲啊？蔡生你飲先啦，你飲先啦，蔡生。哇！好食，我哋想食，我唔飲啦，我頂唔順啊！係咪好清涼？我飲啦。其實啤酒對頭髮好嘅喎，有好似七幾年嗰陣時好興咧，擺啲啤酒喺啲洗頭水裏面啊。係咩？係啊，咁樣令到你啲頭髮好鬆啊。哦，好啦，你哋先攞飲啦。你飲啊？你真係飲㗎？使唔使？都未到酒啊！全部係泡啊！你一定好大。一聲，哇 BB 咁樣。得唔得啊？好唔好飲㗎呢隻啤酒？好飲，佢都未飲到，一啖泡。好，你飲你啊，咁樣好啦，食啲男性嘅嘢。呢度咧，呢度唔錯嘅，呢度係一個軍火庫改裝㗎，幾百年啦呢個。所以咁 man 啊呢度。係啊。係啊，好多。瑞士好奇怪嘅，瑞士好和平嘅一個國家啦，但係佢哋搏命做武器㗎。所以佢哋有咁多武器，佢哋先和平咯。我見到呢度嗰啲係咪真係啲真嘅武器嚟㗎？呢個咧，呢個就係嗰個你知道 William Tell 啦，嗰啲去擺一個蘋果喺佢仔嘅頭上乜到。呢度近時係全部係擺武器嘅地方。咁仲有由新由舊式嘅槍到機關槍，好多嘅瑞士最中意槍嘅，好奇怪嘅呢個。幾百年呢度其實有冇裝修過定？都係咁嘅，都係咁。真係都係咁。我好中意呢啲地方，好唔知係好重啊！嗰度啲嘢好似好大隻啊，好我成日覺得好 man 入到嚟呢度。誇張。哇！一米長啊3尺喎。哦，咁樣至係過癮啊嘛！哇！呢啲把食完可唔可以攞把劍包？呢個好似日本刀咁樣嘅。唔知啦食完可唔可以攞把劍包嘅？我呢度買咯。哇！薯仔。哇！呢個係個牛仔鍋。OK。呢個傳統瑞士嘅食物。哇！我點落去？哇！洋葱味。哇！正啊，蔡生。哦，thank you。試下呢個重條先。蛋嘅。蛋就 very nice。呢啲好似係咩肉嚟咧？雜好多肉溝埋一齊做腸。呢個都係牛仔肉包嘅。你有咩最中意食啊？你中唔中意食西餐？我中意食牛肉㗎。你中意食牛肉㗎？好怪啊！好而家好多香港嘅人咧轉晒唔食牛肉㗎啦，嗬？係唔中意，但係即係始終忍唔住口啦會。佢話拜神食牛肉啊嘛，話牛一直做嘢好陰功啊嘛，咁我哋夠一世人做嘢咯，係嘛？我哋都應該食翻啲咯。哇！蔡生呢個地方啱晒你啊！就係跨咁多肉，咁多啤酒，呢個係男人天地，係男士嘅天地。係有啲舞女喺度就啱晒啦，唔係武器舞女。冇女，有媽媽同佢個女，冇女。冇女。呢間工廠咧就係嗰個瑞士刀啦嘅工廠，好細間嘅工廠嚟㗎。呢個一間咁細間嘅工廠，但係佢做嘅嘢啦，就輸出全世界啊！個個都係用手工㗎喎，呢啲件嘢都係用手工嘅。一開始咧就係有一個帽咁樣一支一支用手咁樣鬥落去。好似砌咁樣嘅，一層一層咁樣，好似蛋糕咁樣，一層一層咁樣搭上去。都係一個用手工嘅工廠，用手工嘅社會。但係我哋咧，因為或者咁樣，佢哋控制到嗰個品質啦。但係就係話好似喺印度啊，
咩嗰啲地方啦，都係用手工嘅，但係嗰度嘅手工就唔值錢咯。佢哋呢度嘅手工係手工，但係佢哋嘅生活一個月，我問過佢哋一個月嘅收入有25,000蚊港紙㗎，唔錯。呢個係檢查㗎，因為手工抹到乾乾淨淨個檢查。哇！佢哋開得好快啊，吱咁樣開啊！咁嚟到呢個廠啦，你就可以嚟買呢啲啦。咁你個廠啦都好處嘅，可以有30% 嘅折扣。俾我哋啫，我哋特別啲。唔係，個個人都得嘅。個個人都得㗎。你個免水爐走到嚟呢度都係俾下面啩。好啊好。呢個你可以數嚟市中心差唔多有一個鐘頭。咁下次嚟呢度旅行記得叫攞7折啦嚇。喺瑞士吃喝玩樂完之後，蔡瀾以紅同兩位嘉賓又起程去到荷蘭嘆世界啦。成個荷蘭啦，一年我諗係10幾日有大太陽嘅，我哋嚟得幾好嘅，日日都幾好。1兩日差啲啦，我知道呢度咧係咪過幾日咧會有一個女王節係嘛？係啊，女王。皇后生日。係依行。你期有咩期望啊？嚟到荷蘭，跟住跌咗。佢想訂婚啊！佢嚟到荷蘭，佢想買鑽石。佢唔敢講嘢，佢驚 Angie 要請食飯啊！佢驚講錯嘢要請食飯，唔講嘢，真係唔講嘢。我哋好玩㗎，我哋遲到又去請食飯，我哋上 Angie 又請食飯，但係冇 Angie 㗎，我哋。我哋上次嚟 Amsterdam 咧都好好玩，我哋嚟揾 Jackie 啦。不過今次特別咧，我哋就係春天嚟到，咁樣春天荷蘭有一樣嘢最特別咧，就係鬱金香啦。公爺，哇！今日突然間剩翻咁多。我覺得好玩啊，因為咁凍咧，啲人都帶晒佢哋嗰啲嘢出嚟，嗰啲古老嗰啲嘢。我好中意咧喺度慢慢及下咧，睇下一定執到啲正嘢咯，好平嗰度好多嗰啲首飾好得意，佢哋自己自己平時可能喺屋企咁樣整嘅。有冇嘢食賣嘅咧？你哋去買嘅嘢太多啦。嘢食。不如咧，我哋就去到嗰個塔頂嗰度，一睇落嚟，睇下邊間最好，咁樣我哋再落嚟。好啊好啊好啊！到未啊？好，行上嚟。到啦！爬得上嚟都幾辛苦下㗎。6層樓嘅咋？嗰啲樓梯咁。鬼叫你食煙飲酒咩？唔係啊，我冇事啊，係你哋冇食煙飲酒嘅人。我冇事啊，我都冇事喎，我冇事啊，冇事啊。邊個喪氣先啊？你啊！好啊。邊個喪氣啊？影啊！你今日咧最多人㗎啦。其實呢個城市咧，咁大嘅城市咧，只有70萬人喎。不過你哋係郊外，個個嚟晒啊！全部啲酒店都爆晒。70萬人，有80萬架單車，有啲人有2架。咁點解有咁多人咧？就係今日係好特別啦，係皇后嘅生日。我哋真係皇太后嘅生日，我哋係好彩，真係嚟到呢度咁樣，真係好少。4月30號今日係。好少人喺呢個日子嚟。幾歲啦？頭先佢89歲啦。咁樣今日咧特別咧，成個城市咧咩人都可以攞晒佢啲舊嘅唔知乜嘢擺出嚟賣。係啊，有啲大部分係垃圾咯。諗住賣風啊，賣風。個個人都可以賣嘅，咩都可以攞出嚟賣。咁樣咧，今日咧就係攞出嚟賣嘅咧，就唔使打稅啦。呢度嘅稅都幾犀利嚇，17% 㗎，好犀利㗎。咁今日你買賣咧就唔使加錢
買一樣嘢就可以俾稅㗎我啦。聽講咧，佢哋嗰啲垃圾嘢咧，佢哋賣唔晒咧，由佢擺劈喺度嘅啫係啦喎。夜晚有一個車咧喺度執垃圾咁樣攞去燒火燭攞去燒嘅，係啊。呢個一燒嘅時候咧，就有火燭啦，有時啦。咁呢個燈塔就係呢個塔就算係好似嗰啲以前嗰啲人咁樣㗎。呢度一火燭咧，就呢度有一個人噗噗噗噗咁樣吹喇叭，咁嗰度嗰個塔啦又吹，咁樣嗰邊嘅塔又吹，嗰邊嘅塔又吹，咁樣個個都知道㗎啦。咁荷蘭最大嘅特色就係呢啲運河啦，呢啲河裏邊，就你可以買一架船啦，就攞一個地址，咁樣你就可以停喺度㗎啦。住喺度啊？住喺度。咁樣你如果係荷蘭人，你就有呢個權利可以住喺任何嘅河嘅任何地方，但係你去攞一個地址咯。我好中意呢度嘅氣氛啊！個個咧扮晒鬼馬咁樣咧，橙色點解橙色話？我覺得好似新年啊！橙色係英女王，英女唔係唔係英女王，荷女王。荷女王。荷女王最中意嘅顏色，代表佢㗎。因為個個扮晒好。所以我今日攞呢個包啦，個個都話犀利咁迎接。我好中意呢個氣氛咯，中唔中意啊？呢個香港人就唔中意。香港人話買嚿嘢咩帶鬼翻去啊，乜鬼嘢？我唔相信呢啲。有好多細路仔咧攞晒佢哋啲玩具嚟擺晒喺度。唔係最緊要嘅咧，就係嗰啲爸爸媽媽都癲咁啊！係啊係啊！嗰啲細佬哥又變成癲地啦，咁樣佢哋長大啦就會話：唉，我阿媽癲咁攞嘢出嚟賣，賣到好玩啊！係啦，但係呢個好咯，呢個好少細佬哥可以咁樣講佢媽媽㗎。我哋嘅媽媽好正經㗎嘛。我媽媽好多人啊！你媽媽都癲地啊！但係唔得，你好啊，你好好似唔錯。呢個你嘅個性我中意。都唔好話俾佢聽啊！好啊好啊。不如我哋落去買嘢啦！係啊！太多嘢睇啦，要成日喺度行嚟行去都睇唔晒啊！好。泰山呢個係咪嗰啲裝油嗰啲啊？唔係呢停嗰啲油落。呢個咧就係叫做 Peron，呢個係卡達蘭嗰啲卡達蘭人咧飲酒嘅，咁樣裝酒裝喺裏邊咧，咁樣就咁樣飲。冇食。咁你去呢度，你哋喐呢度嘅，呢度喐就差唔多啦。我哋好細路仔嗰陣時都玩啊！ Okay. Look at this gentleman go. There we go. Money。呢個公園咁大啦，就係同街上有啲唔同嘅地方。呢度全部應該係俾小朋友嘅嘢嘅，其實。如果一個兒童啦，喺咁樣嘅自由自在嘅氣氛啦，咁歡樂嘅氣氛長大啦，以後會變成一個好愛錢㗎、好循規蹈矩嘅人咧，就係呢個係社會嘅錯嚟嘅。Yes。你超大人。呢個地方咧，就係俾啲細路仔擺佢哋啲父母喺度。佢啲細路仔想周圍行咧，就擺低佢啲家長喺度啦。係咧，呢度都冇麻雀嘅，我諗我啲父母唔會。The best parent is the parent who has the child within him. Yes。係講最好嘅父母啦，係佢嘅身體裏邊有一個細佬哥嘅父母啦，就係話你永遠一個同心嘅父母啦，係一個最好嘅父母親。但係佢哋對啲父母幾好啊！哲學好好㗎，呢個哲學。佢哋對父母幾好，佢哋會講故仔俾你聽，俾啲嘢你飲啊，俾啲嘢你食。佢哋會照顧啲父母。呢個就係，其實呢個就係父母親避難所。睇到嗰啲細佬哥都驚咗啦！你哋嗰啲小鬼快啲行去第度。
過嚟你呢度，幾好咁樣嗰啲細路哥又話：你哋呢啲老人快啲走啦，就趕佢哋嚟呢度啦。 The rania is included. Rania. 我哋快啲走啊，驚佢捉我哋入去啊！ Thank you，好一個。游水啊，自由式。咩？好似喎，影嗰個花生醬。想偷佢糖食咧。如果咧嚟呢度飲酒一飲醉，佢就趕你出去嘅。